次嚟嘅產品咧，最新嘅雜誌咧就已經有齊晒啦。因為我哋嘅所有嘅新嘅產品咧，喺5月份新嘅產品咧都會寄俾大家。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SPF 35啦、P 加啦，佢都話好詳細講翻啦。今日咧就會俾大家第一手嘅新資料嘅。咁有啲人咧可能未記到，因為點解咧？我哋下個禮拜先至會寄晒出去俾你哋。咁我哋嘅衛生巾好詳細啦。咁有啲人話想知我哋嘅衛生巾究竟有咩特別？咁呢個咧亦都講晒嘅。咁同埋咧，亦都我哋嚟緊咧，亦都會有一個嘅小型嘅胸圍啦。下個禮拜已經到啦。係啊，咁所以有啲人咧就等緊，因為點解咧？我哋都會同一啲嘅女士咧去即係講解，即係專係個女士介紹你哋點樣去着。咁呢個咧令到你個身形嘅各樣嘢都會比較健碩靚啲嘅。咁我哋到時會公佈幾時會有呢個會議咯。咁咧我哋係啦，頭先所講嗰個呢一個就要SPF， 咁呢個咧亦都係呢一間廠做嘅喎。係啊，咁咧亦都係呢一間嘅廠咧去生產提煉出嚟嘅。因為點解咧？我哋喺呢一間廠咧去。我哋一係就唔要一啲其他嘅廠，因為點解咧？呢間廠即係所做嘅產品嘅質素係非常之高，而且咧佢嗰個本身嗰個 formula 咧亦都係專利，咁所以我哋咧亦都而家你哋開始見到好多廣告係用呢一個防曬產品係嘛？咁我哋早輪咧就睇過一本雜誌，咁佢話咧而家開始每間公司都會出一啲嘅防曬用品。咁佢哋已經出到咧50度嘅防曬用品。咁原來咧而家50度咧，基本上咧係好普遍㗎啦。咁點解我哋呢一間廠仍然出35咧？知唔知點解？因為咧歐美咧佢話最靚嘅即係防曬咧係25度至35度嘅。咁如果高過35度，有啲人譬如有啲45啊、50啊，咁有啲人皮膚咧用得唔適合，係容易敏感嘅。咁所以咧就歐美咧就基本上咧佢都係用緊呢個25至35度，因為我哋唔係咧成日喺暴露喺陽光下面㗎嘛，咁我哋咧係可能室內久唔久會出去嘅時候咧，其實35度已經足夠咯，因為個度數咧係乘翻你每個人個皮膚個膚嗰個膚質啦，同埋個時間咧係足夠你一日嘅用搽呢一個嘅防曬嘅。咁就而咧，佢另外咧有一個嘅皮膚 PA 加，呢個其實係日本嗰個嘅嗰個指數嚟㗎，即係最靚嘅加咧就係去到3加，就冇4加嘅。咁所有嘅公司咧都係最多係3加。咁原來呢啲嘢係要攞證書嘅喎，因為原來咧你有嗰個指數咧，即係你有呢一個加，你有呢個加咧。1加好、2加好、3加好，你一定要攞證書，證明你呢個嘅護膚品係咪真係可以抵禦到陽光。咁如果你真係嗰個越多加咧，即係話咧 UVA 係越強，即係個紫外光抗紫外光越強。咁所以咧就一定要攞出，所以你哋可以放心用。點解咧？如果冇 mark 住呢啲咧，即係冇 SPF 幾多 PA 加咧，就唔需要攞出。但係咧呢個一定要攞證書，所以係你可以用得放心咯。同埋咧，我哋嗰個防曬咧。出邊係冇呢一個嘅叫做 EGF 嘅，咁 EGF 咧原來咧係醫學上面咧係幫助用喺一啲創傷啊，或者係培養一啲嘅皮膚嘅，咁但係佢加咗落去嘅時候咧，就算你曬親咧，佢即時會 cover， 即係會恢復翻皮膚嗰個正常嗰個唔會令到皮膚容易曬傷咯。所以小朋友咧出街嘅時候咧，都一定要俾佢搽咯。咁而呢一個咧就係話咧，佢其實都有個玻尿酸啦，咁佢增加我哋皮膚濕度，就係話我哋喺陽光底下嘅時候都唔會流失咗我哋應有嘅水分咯。唔係，曬黑嗰啲黑斑，即係嗰啲雀斑啊。咁有啲人咧雀斑唔曬得，一曬就黑㗎啦，咪即係好多雀斑㗎嘛。咁有啲雀斑冇一曬仲要黑，仲會黑添。咁龜殼唔使定龜殼？佢嘅深色咁解啊？係啊，即係令到佢冇咁深色，但係唔係會令到佢冇色。即係譬如有啲人出咗雀斑，我係咪會冇曬啲雀斑？唔會㗎咯。咁一定但係會令到佢減少啲雀斑，同埋令到啲雀斑冇咁深色。呢啲龜殼咪好啲，啲糖脂再老化咗。
因為外國人咧佢唔同，因為佢中意曬。係啊，唔同中國人嘅，因為佢中意曬，咁佢曬極都係有着翻嘅。咁但係中國人唔係噶嘛，佢保護皮膚，因為皮膚如果曬得多嘅時候係會老化嘛，咁所以就所以中國人用呢一個35度已經夠曬嘅。咁而我哋亦都有個蠶絲蛋白，頭先咧我哋嘅呢一個嘅 mask 亦都有㗎。咁呢個咧就係話幫我哋咧令到我哋嗰個 collagen 咧增加，就唔會話令到曬嘅時候咧比如一個例子咧，橡筋咧暴露喺陽光嘅時候會點樣啊？溶化係啦，仲有咧冇彈力，仲有咧鬆添啦。呢個咧就好好地，即係好應用翻我哋嘅皮膚個 collagen 啦。當你暴露喺1個鐘頭嘅時候，你嘅皮膚嗰個膠原蛋白，即係膠原蛋白就會開始慢慢流失啦。咁所以點解我哋一定要用防曬去保護住佢咧？就係咁樣解。原來咧膠原蛋白同橡筋一樣。咁如果橡筋曬得多溶添啦，直情冇彈性啦。咁所以我哋就少啲去曬咯。咁呢個亦都。其實咧游水咧可以用我哋呢隻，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即係真係要去游水或者咁猛烈嘅地方嘅咁猛烈嘅陽光嘅時候咧，你可能咧就係要不斷去補咯。因為咧呢一個咧係佢會即係雖然佢有少少防水，但係咧亦都係因為紫外光嘅問題咧，同埋個度數咧，我係即係至多係每個人個皮膚唔同嘅度數㗎嘛。即係以15分鐘為計，如果你真係10分鐘係會曬傷嘅話咧，咁你就差唔多15分鐘後就要再補㗎啦。係啊，因為如果你真係要去游水咁猛烈，除非你話你唔係咁猛烈，但係15分鐘一定要再補咯。咁我加上泡油得啦，即係嗰條粉底。係啊，得，你可以搽咗呢個再加提。咁就幾耐再？都有唔同嘅鐘數，即係嗰個時間嘅。咁要睇翻你自己皮膚喺陽光底下幾耐會紅，同埋幾耐會傷。即係大部分人10至15分鐘就會係曬傷嘅。